咁樣。書房嗰張係邊度？我真係唔記得，係邊張嚟？唔係啊，我要寫翻嘛。我都係啊，所以第一次我交咩我都未睇。要啊，交 observer 你 observe， 因為而家嗰套片就係自己錄翻自己嘛，咁你變咗我睇唔到即係咩咯，即係唔可以聊天啊。你係咪有單位咧？就算有人啊，租咧，你呢啲點都即係租即係33,000嚟啊嗰種嘅。即係當然你話如果你收翻嚟再重新裝修過啊嗰啲咧，我覺得你可以即係譬如3萬6啊，3萬6啊嗰啲，因為你話4萬你最後可以最拉尾嗰啲裝修嘅嚇，咁所以你又唔考慮下如果你唔加翻一個即係譬如貼近啲市場嘅水平嘅租咧，咁即係佢出去揾我都揾唔到呢啲價錢。Hello Wilson，而家呢個市場咧，其實如果我當你收翻單位啦，你再執一執佢啦，單位你係可以咧咁都租到3萬5、3萬6嘅。咁你見到市場嗰啲4萬1嘅租咧，因為嗰啲係真係新裝修全新嘅，即係真係話成間真係好似幫佢成做。咁你而家個租金租呢個咧，真係的確係4萬6，點解你出去揾唔到嘅？跟住係咪我到我被輔導啊？係啊，你被輔導。我被輔導。我陣先教咗飛行模式先，即係教咗靜音之後再教飛行模式係嘛？係。呢個係第2節。咁我都我俾個靜音去有冇震機啊？我唔夠震機，係靠靜音得㗎。靜音。因為我驚佢震會跌咗落嚟。佢話借呢個咩先？我要係啊，observe啊嘛。我雖然我未寫㗎喎嗰啲。我唔使寫，我都係咁唔係，意啊。到時我哋最後7月唔知7月交功課啊，7月交晒所有功課，一次過我哋到時我哋 PDF 俾大家咯嚇，係嘛 PDF。我要交翻俾你。唔係，因為我哋要交翻2份俾輔導員，交翻3份俾輔導員㗎嚇。到時睇下點樣咯。同今日嗰啲 form 我哋可以簽咗先，因為呢啲名要簽啊，到時我哋分咗啦嘛嚇。哦。咁好嘛？呢啲 form 到時都冇所謂嘅，不過係咯。照寫。好啊。抹住，哎呀，要你攞擺落地啦。哦，擺落地下，擺呢度啦，擺埋一齊啦，好冇？好嘛？呢個樽水 OK 得，冇問題。哎呀。都唔知有咩講喎，唔緊要，試下。我開咗㗎啦，個即係而家已經開，係啊，錄緊啦，錄緊啦。好。OK 啊，OK 啊。係 Hello Stella，係啊，咁過咗2個禮拜啦，你呢2個禮拜過成點啊？呢2個禮拜我覺得好似個心冇咁，好似放輕啲咯，放輕啲咯。唔知係咪自己阿 Q 精神啊，定係點嘅？覺得我都盡咗力啦，咁冇生意咪冇，咁冇咪好咯。雖然係就梗係求得啊咁樣，咁但係冇睇得咁重咯。係突然間個諗法有啲變咗，定係點解會有呢個突然好似輕散咗啲？我覺得其實我都努力啦，都努力咁有啲係咪我覺得我都盡咗力，都又唔係冇盡力去做，只不過有
家好似有一啲嘢未翻到嚟，啲生意未翻到嚟，我覺得同埋我覺得我個睇法就係有一樣嘢，可能我而家暫時嘅工作上面好似唔達標，但唔係代表我整個人生係唔達標，唔代表我其他嘢都係失敗嘅。可能我而家我工作上唔達標啫，但我其他我覺得我唔係代表我一定好差咯。即係唔係一個事業就影響晒決定晒。但係你講唔達標咧，其實係邊度俾你嘅目標？係自己定嘅目標公司嘅目標，公司嘅達標，每個營業員都有一個達標。咁其實呢啲係每個月計，亦都每3個月每月計，我哋都叫個個月清嘅。咁你可能你由1至11月都冇都得，你到12月有咪得咯，即係就可以咁樣。咁但係你即係中間你嗰個低潮期，你點樣去捱過咧？咁佢係啦，咁自己而家就好似經歷緊，好似一個低潮期，1月就 starting 係好嘅，跟住點知2、3、4啦，而家到5月嘞喎，咁過咗個啱啱2至4月啊，都係冇乜生意喎。咁1月嗰種開心咁就冇咗嘞喎，好快消失嘞喎。即係所以呢啲你明白我哋嘅壓力啦。咁但係佢有冇話分淡季啊？定咩？冇，都冇話分淡冇㗎嚇。其實你即係個個月都可以有生意㗎。其實唔係啊，你見到有啲人係個個月都可以 keep 住有生意㗎，係冇話分淡旺季啊。即係唔係話以前突然間話嗰個咩金融海嘯啊嗰啲，即係因為而家冇呢啲咁大件事發生啊。咁同我哋見到其實香港嗰個點解咁好咧？嗰個地產市道，因為其實好多就譬如中東嗰個局勢啊嗰啲咧，其實啲人走資啊，其實好揾啲資金要避險啊，其實好多就過咗去新加坡同埋香港，其實不嬲都係嘅。咁新加坡個稅又比較重嘅，香港其實咧你見到咧好多新開嘅好多新嚟香港落戶嘅公司啊嚇，咁其實咧呢啲亦都係帶動嗰個市場啊，嗰個經濟。當然可能收尾仲未見到，唔係好多，但係咧實質係好翻好多啊已經。所以就冇話分咩月份差啲嗰啲，就其實都平均。冇嘅，冇分嘅嚇，所以係睇下自己捉到嗰段時間有冇發掘到生意嘅問題。咁佢如果公司唔達標，有冇啲咩？定係純粹自己即係覺得唔好睇啊？定係佢都會有啲措施，定係會唔會點樣有咩行動咁樣咧？其實係最主要係自己嘅唔達標咧，其實公司咧就唔會炒人嘅，因為炒人要賠償俾你嘅，佢唔會係等你自動走嘅啫。呢啲嚇係啦，咁咧就只不過最主要咧，你係自己心裏面覺得唔舒服咯，覺得唉覺得又自卑啦，覺得點解人哋有自己即係咁努力都冇咧咁同埋你見到嗰啲，我咪上次話有啲人做到，佢哋其實都唔係好專業嘅啫喎，但係都有生意嘅。係喎，佢哋都唔係好識做，即係其實唔專業，可能有啲嘢講錯晒嘅喎，但係點解佢都有生意咧？而自己咁即係做，我係想做得比較安全啲嘅，即係我唔想講一啲嘢咧，係啦會俾人 challenge 啊！你知而家啲人都好叻去投訴去告嘅，其實呢啲嗰個損失係可能咧，我哋到最後咧，你有陣時你講錯一句説話，講錯一個日期，講錯一個即係總之好多個 terms，總之你有啲咩講錯，佢係要捉你嘅，就會捉到你，可能成單嘢唔單止冇錢收啦，可能你仲要賠償啦，或者要俾人停牌啦，好多嘢。即係會得不償失。如果講錯少少嘢。係啊，所以要好小心，唔會夠膽亂講嘢㗎。而家就民事上面啊嗰啲，我哋都好小心去做㗎。所以有時可能亦都係講一啲嘢，唔係話佢模棱兩可，可能會咁樣，大約會講呢啲字眼，大約唔係代表 exactly 嚟嘅，可能有機會講。點樣可以保障翻自己？係啊，其實係保障自己。但係你就見到啲同事可能就有時亂咁噏啦，跟住就又做到生意就個心會有時有啲唔忿氣。類似咯，係啊，即係覺得哇，你嗰啲呢
應該俾人告嘅喎，你講呢啲嘢點解即係係咯，就係呢樣嘢咯。咁當然我有時見到啊，可能佢有其他佢嘅優點，佢嘅好處，可能佢講嘢好圓滑，佢好識得捉緊嗰啲一啲嘅 timing 啊，同埋有啲可能我就係好踏實去做一啲嘢，我唔想講錯嘢，我亦都唔想即係唔想講錯嘢，我唔會亂做啊，因為亂做咧真係會有一啲後果發生嘅，嗰啲後果真係可能我去到幾萬蚊、十幾萬，你唔知嘅喎，咁唔抵喎呢樣嘢，我唔會帶錢翻去打工嘅。啱啱聽你咁講咧，令我諗起你同你啲同事好似係一個唔同嘅投資咁，即係咧你係低風險嘅投資，即係你盡量希望可以即係安全啦、穩陣啦。但係你可能其他同事可能講嘢未必咁謹慎咧，可能佢哋係較高風險投資，可能咧高回報，但係咧又會高危機喎。即係我睇到你哋兩個嗰個唔同啊，即係你同其他同事嘅唔同。有啲因為我真係係要 play safe 嘅，係我譬如有啲簽一啲 form 嗰啲咧，我覺得係漏咗唔啱嘅，我就係要再重簽嘅。或者我真係要一係上司你過咯，咁但係個責任就唔係我咯喎嚇。係啊，我會依樣嘢咯，我要 play safe，因為我覺得唔值得，即係因為話真係一個簽漏咗一個 initial 一個名啊，我就要賠償啊，我唔會想孭呢種擔憂啦嚇，係啊。所以我其實覺得好好嘅，即係嗰個好係即係各有唔同嘅操守啦，同做法啦。咁當然你可能呢一刻睇嘅回報會有唔同，但係又唔代表將來即係攤勻嚟計，譬如佢遇到嘅風險高過你，或者即係你哋對比起其實好難比較，因為嗰個做法唔同啦。而將來你條數唔係逐個月睇㗎嘛，即係其實講真，你長遠嚟睇，其實可能都會有啲分別喺度，即係可能你係穩陣派，可能賠償嘅機會少啲，但係人哋高風險嘅咧，可能有機會佢哋要賠嘅，即係好似頭先咁講，可能得不償失都唔出奇。當然啦嚇，咁即係會有呢個情況嘅，咁可能我自己覺得我都係要玩play safe 咯，我覺得即係有啲我覺得不能亂講啊，不能亂寫嘅呢啲，冇事就冇事嘅，有事真係要賠嘅。所以其實呢啲工作有陣時候咧，你有生意之餘咧，其實有陣時候你中間咧你未完嗰單 deal 你未完成咧，你有陣時候你會有啲擔心嘅嚇，係啊，佢又做唔做到按揭咧？律師樓嗰度有冇咩問題咧？就有其他嘢啦。當然有一啲客咧就係會好跟足你嗰個，即係好配合你嘅做法嘅指示啊嗰啲，咁咪 OK 啦，係嘛？咁亦都有回饋嘅，有啲客有啲嘢真係會WhatsApp 翻你啊，我好多謝你啊，你一路帶住我啊呢啲，其實呢啲都係令或者有陣時候我都做咗好多年啦。咁喺嗰個區亦都好多客你見到，即係見到似有啲客咧都仍然都係有啲乜嘢都會揾我啲，其實呢啲係一個回饋嘅，一個可能未必係一個即係實質嘅。未必係錢，係啦，可能係一啲滿足感。係啦，一啲滿足感嘅。咁係啊，咁有時呢啲都係一啲嘅安慰咯。咁總好過你冇一啲你嘅 repeat client 嚟揾你咯。咁當然啊，都係嘅。咁我都講話做地產咧，如果唔係為咗揾錢咧，就唔做㗎啦呢啲。所以你係揾錢得嚟啊，盡量可以，好似頭先講 play safe。係啊。係啦，咁同埋就係對客嗰個態度，令到人哋會想問翻你。係啊，可能呢個就係個分別咯。即係我又覺得你都唔會想追求你同事嗰種嘅做法。係啊，有陣時我覺得我哋又做唔到佢嗰種即係咁圓滑啊，咁有啲咧，即係唔係圓滑唔係代表假，只不過有陣時候唔會有啲嘢我唔會咁做咯。我有啲嘢我唔會咁做咯。係啊，如果我有啲嘢我都唔肯定嘅，我唔會講肯定你一定做到按揭，肯定你一定借到，我唔會講呢啲嘢咯。你借唔到咁點啊？你不如諗清楚你借唔借到先去買喎。係啊，即係除非你自己話得㗎咋嚇，我冇即係真係我唔講，你自己一係問咗銀行先，我唔會同你去
我唔會去孭呢個我自己嘅風險，到時萬一借唔到你話啊，陳小姐啊，你講話得嘅，點解唔得嘅？嚇，我唔會呢樣嘢咯。其實我都會欣賞你呢一個態度，即係除咗係你話保障自己之外，其實咧你都係即係你對個客嘅一種，我都係一個保障佢。係啊，即係其實你都唔會話順口開河隨便噏啲嘢為咗簽單，即係我覺得呢個好欣賞你，即係因為特別可能係地產或者金融，好多人即係嗰啲為咗拗生意咧，真係可以咩都講或者咩都話得，但係其實最後唔得。所以我呢個就好欣賞你，仲可以保持到即係叫做好似清泉咁樣。初心係嘛？係啊，初心。係啊，所以我覺得呢個真係唔簡單，仲要喺你面對低潮嘅時候啦，或者面對生意未必咁如理想嘅時候，你都可以堅持咧，真係唔簡單。係啊，我都覺得係，即係我覺得我寧願冇都唔會寧願要真係要冒一個風險去做一單生意嚇，唔值得啊！呢個係你唔值得啊！自己嗰種如果有啲乜嘢做漏咗做錯咗咧，一係冇事，一係有事啊！哇！你真係完成嗰單雕，可能你要擔心好自己真係成日瞓唔着啊嗰啲。以前好多即係好多年前嗰啲制度啊，嗰啲未咁清晰，或者有時嗰個有時自己指引未咁清晰嘅時候咧，即係有一啲嘢都會自己會有啲擔心，但係有啲擔心係多餘嘅，我覺得就唔係話真係我冇未必會發生嘅嗰樣嘢，只不過自己諗到好 worse 啊，好 worse 咁可能我有時將我自己諗到好 worse 嘅嘢，我都帶埋俾個客咧，嗰個客可能佢都覺得，做咩諗得咁負面啊？未必會發生嘅喎。咁其實可能我亦都對人哋造成一啲壓力。即係需要好雙向嘅，好睇唔同客嗰個性格啊，夾唔夾到啊，其實都好難講話呢一個咁樣做係好定唔好，即係好睇唔同嘅人咯。係有啲人可能覺得會 buy 嘅好啊，你同我諗埋，有啲覺得哇都未必會發生，你唔使講啊，搞到我都好大壓力嘅，即係佢冇講出口，但係我會 feel 到佢係咁樣咯。但係我最欣賞就係你嗰種態度係對得住自己同埋對得住個客咯。係啊，因為我覺得咧啲錢嚟嘅喎，呢啲人哋一啲新真係喺香港買一個物業唔係一個平啊，係嘛？即係可能都一生嘅積蓄啊積累喎，你唔係講個樓，唔係講個升跌嘅價位，總之你唔好即係有啲乜嘢要唔好隱瞞啊，唔好有啲乜嘢去知道唔講俾佢聽咯。即係當然有啲我意思知道唔講，即係譬如個單位。人哋問有冇漏水，咁你都真係要盡責問下前一手嘅業主，喂佢有冇漏水，係真係要問下，係唔係話冇嘅，唔會有事嘅，咁佢哋唔可以亂講，因為都係一生嘅，即係都係一啲嘅積蓄嚟㗎呢啲嚇，所以一個大嘅投資咧，你當自己啲，即係唔係雖然我唔係當自己啲錢，但係你唔好唔好誤導人哋，應該唔好誤導人哋，簡單啲嚇。佢市升市上嘅，人哋問我點睇，我話我都唔識睇，你覺得係時候買你就買啦。係啊，就咁。租又好簡單啫，租我即係1年2年我唔啱嘅咪唔租咯。總之個單位你唔係咩空宅啊，唔係啲乜嘢，你有啲乜嘢你知情嘅就同佢講咗先，唔好到時第一我知道我唔話俾你聽，就我唔啱。你其實咧冇嘅喎，你唔問我，其實我可以唔講嘅喎嗰樣嘢，只不過我覺得我話俾你聽，你自己知道好啲啊嚇，係啊咁咯，我會係呢樣嘢咯。咁可能亦都係有啲咁樣咧，亦都損少咗啲生意嘅喎。不過我反而想問下，點樣你可以堅持到咁樣做法做咗咁多年嘅？即係其實係好唔簡單嘅喎，即係當你其實可能你避過唔講，可能個單生意容易啲簽成。係啊。咁你點樣堅持咧？我想知你係邊樣嘢令到你可以堅持到咁對得住自己、對得住人哋嗰個心去做？我有陣時候我真係會，即係我其實咧有陣時候我真係都唔會講嘅。啲同我問我上司唔使講啦，呢啲你咩拉過去得㗎。咁我覺得有啲咧，可能我偷偷地我真係同個客講咗。其實咧你自己決定，即係等個客你自己決定嚇。我真係講。係啊，可能做唔成生意㗎，試過啦嚇，即係因為講咗係同層出個事喎，咁嚇，咁但係真係喺我認知係真係同層係出個事㗎喎嚇，係
我話俾你聽，好過你第日同第二個人口中啊，或者你自己上網你睇到知道，哇！跟住我就麻煩啦，所以我唔覺得係我可能冇咗依個生意，但係我覺得我買到我心裏面嗰個平安喎，我唔使擔憂喎，哇！我一陣係咪即係我覺得呢樣嘢你話我當保障個客又好，我買自己一個心裏面一個平安啊嗰啲叫做嗰啲叫咩唔內疚咯，係啦，我唔會覺得你心裏踏實啲啦。係啦，我會覺得我心裏我唔使擔憂咯，係啊，有陣時候擔憂嘅嘢就係你可能就係因為你做咗啲乜嘢違背良心嘅事情，先至會但係我覺得有啲人唔係個個有我呢啲憂慮嘅，因為有啲人佢都唔覺得係違背良心。唔覺得累咗人咯，即係可能呢啲係你自己你將決定啫嘛，係啊，所以你可以咁盲目咁樣諗嘅，但係我個思想我唔知點解我總係會諗人諗自己咯，係啊，即係譬如有陣時好似有張 form 係你簽完嗰張放款紙，咁你先至可以放上網。譬如一個人簽，你其他同事都係放㗎啦嘛。但係如果你嗰張放款紙係出錯咗咧，到時咧個同事放上網或者邊個俾人捉到咧同事有牽連啦，我都咁我睇漏咗簽錯咗嘢，咁我都有牽連，咁你都會累到個同事，可能佢都會一層一層壓落嚟嘅，即係可能都會嗰個同事可能賠償少啲，我簽過會賠償大份啲，但我喺我個立場咧，我覺得咧，我過到自己關我先係過到，即係我唔想累到人啦，簡單啲，簡單啲我唔想累到人，所以其實咧有時候咧做我啲輔導嗰啲功課咧。嗰啲 project 咧，我都即係唔怕講。有時候反正如果嗰啲 group project 嗰啲一齊做嗰啲咧，我自己一個人做咧冇問題嘅。如果我有啲陣時咧，我會累到同學嘅咧，我都唔即係我唔想啊。我自己攞低分好嘅事啊，但係即係如果累到同學，我又唔想咯呢樣嘢。所以其實呢啲有時都有少少嘅壓力嘅對我嚟講呢啲。呢啲係啊，即係唔想累到人啦，簡單啲係啊。我反而聽到你係好為人哋着想。係啊，但係有時呢個都唔係一個好，有時都唔係一個好好嘅優點嚟㗎。我覺得係點講？我應該要諗自己多啲。諗緊係啊，唔係自私，呢個唔係自私，係應該嘅。有啲嘢點解我要咁？我要為我自己諗下㗎嘛啲嘢，點解淨係要諗人哋？係其實我呢個思維我都係要。係應該攞個平衡啦，即係就好難一刀切話好定唔好嘅。即係我就覺得你為人哋着想呢一個優點咧。係無論喺你工作上，即係其實為你帶嚟可能你頭先講平安啦，可能為你帶嚟即係有回頭客啦，即係我覺得即係呢一個優點咧係有好嘅地方，但係唔好嘅可能就係冇咗時，係啦冇咗生意啦，又或者可能令到自己有時冇忽略咗自己，都有呢啲情況，係啊，咁就即係可能就要睇下唔同嘅事你點樣攞平衡啊，同埋我覺得你都要諗自己多啲。係啊，即係譬如好似之前講你工作壓力好大，即係你又唔想睇咗唔覆啊，或者又擔心人哋會唔會好急想揾你啊，即係呢啲你可能又諗咗人哋先咯。係啊，所以好似頭先我都收到個 WhatsApp 收到呢啲我都即刻覆嘅，即係喺可行時間我都即刻覆，我唔會因為今日我放假，我唔覆啊咁樣，即係我覺得又唔係話有啲乜嘢好大嘅事咁。又唔係話，即係自己唔係話有啲好重要嘅嘢。有時如果我有啲嘢做緊咧，忙緊第二樣嘢，我就真係會擺低。可能到我得閒啊，個零兩個鐘頭啊，半日後我得閒我記先至覆，因為我都會都學習咧，有啲嘢都唔緩急處理啊咁樣咯。係啊，同埋我自己點講咧？咁你唔會一日返9個鐘頭工，你9個鐘頭喺度做嘢㗎嘛？除咗你有食飯啲時間，有時我集中注意力做緊嗰樣嘢45分鐘1個鐘頭後，我都要出去鬆下嘅，我都要或者諗下其他嘢啊，做下其他嘢。夜晚有時候最唔忙嗰段時間咧，我會睇下功課啊，睇下書啊，即係睇翻功課嗰啲書啊嗰啲，即係我覺得我都係都唔係對唔住公司啊，我咁樣諗，我唔係對唔住佢，佢都唔係對我，佢都冇俾個最低工資我啊，我最低工資嘅人工都冇㗎，公司冇最低工資俾你㗎，就係走啲法律罅啦，總之類似咁樣，所以我覺得我冇乜對唔住佢喎。係啊，咁樣諗到啱，同埋我覺得你要分翻啲時間俾自己。係啊。
以其實又唔係話真係好多嘅家累，即係唔係屋企好多嘢要做啊嗰啲咁樣。係我爸爸媽媽有陣時候要病啊咁樣，咁我都其實啲時間抽俾佢哋都係好少，佢哋都即係知我工作忙嘅時候都冇乜嘢，佢哋都唔會話叫我幫手去帶佢哋睇醫生啊嗰啲咁樣嘅。咁其實自己分好啲時間咯，俾翻啲時間自己啦，工作啦、學業啦、自己嘅個人生活啊嗰啲咁。咁我哋上次都定咗個目標啊，你記唔記得我哋？記得啊，11點半前瞓啊。我真係好坦白咁講，我就做咗2次，跟住我真係做唔到。嗰啲時間嘅時候我都可能自己都有，我都想唞下、攤下，就係睇下電視或者就係睇一睇手機先啊嗰啲咁樣咯。咁就真係做咗2次啦。係啊。即係你意思做咗2次係11點半後唔睇手機就做咗2次。係啦。咁其餘意思你話會睇下電視啊、攤下嗰啲嗰個意思係咩？會睇下嗰啲劇嗰啲唔使用腦噶嘛，用電話睇，唔係用電視機睇下唔使用腦嘅嗰啲，梗係睇啲唔使用腦嘅嘢啦，唔使再思考啊諗，即係總之攤喺個梳化度睇下咁樣啊，跟咁咯就係跟住有時候就碌下手機睇下，我又唔係成日碌手機嗰啲人嚟嘅，我碌手機咧真係其實係睇工作嘅嘢嘅啫，係啦，我好少去睇嗰啲咩我冇 Facebook 嘅，IG 我都係。間唔中睇下嘅，有時會好忙啊，一日都冇時間冇可能最臨瞓覺睇一陣咁樣，即係睇少少睇10分鐘15分鐘嘅，冇乜我又冇唔睇咩 WeChat，唔睇咩小紅書我又唔中意睇嘅，我冇呢啲咩社交網站睇啲，我成日睇親嘅咧睇 WhatsApp 係其實好多係有啲客啊好多資訊嘅嘢嚟㗎，係嗰啲工作嘅資訊，有時咁有啲朋友啊嗰啲有啲譬如同組有啲資訊咁啊睇下啦，但係我大部分時間。都係手機用咧，都係我都可以好大膽講句，如果咧有80%都係工作嘅，係2成先係嗰啲社交網站啊或者自己嗰啲，我都唔中意睇手，唔會話一唔睇手機咧我就好唔好驚，我唔係嗰啲嘢，不過當然冇手機唔得啦，係呢啲好緊要嘅嘢啦。咁我都想探討一下即係我哋定呢一個目標嘅，即係可能有冇咩困難。或者你做嘅時候，你點樣諗？咁我哋有少少時間去講下呢一方面嘅目標先啦。咁你頭先話，即係你成功咗2次，其實都好犀利㗎。即係我覺得都唔會話一朝一夕即刻可以放低晒。咁你嗰2次成功嘅經驗咧，係好辛苦先做到，定其實冇你想象中咁難？係點樣嗰個過程？嗰2日？會唔會就唔睇咯？第一日係就擺低就擺低咯。咁跟住有一次就係我真係好攰因為，咁我真係就放低上就有啲人係我真係好攰，係攰喺度催你去瞓覺，咁我就係咯，同埋就因為我成日咧個手機咧，我有時候夜晚咧，我唔係話去睇手機嘅，有時候咧聽我哋教會咧有嗰啲咧網上聖經講座啊嗰啲信息嚟㗎，咁其實咧就聽住就好好瞓嘅。即係我唔係話因為我聽佢瞓覺我當我聽得幾多得幾多咯。我當我聽得幾多，可能我講羅馬書嘅，我聽到少少都好啊。咁跟住我聽我瞓覺，唔知嗰個佢好催眠嘅把聲，好型。我有好多唔同講員啊，揀開啲係舒服嘅嗰個。我話聽，我瞓覺咯，係啊就咁咯嚇。咁你咁我唔覺得我開手機喎，因為我係真係聽住呢啲，咁我聽到即係我都係想係啊，就係咁咯。但你真係好把握啲時間去增值自己，都唔係增值，因為其實呢個亦都幫助到我一個睡眠，同埋我覺得我日頭有時候咧好難去翻工，你好少去聽呢啲嘢。咁我真係夜晚咧呢啲夜闌人靜啊嗰啲時候咧，咪聽住咁手機開住喺隔離聽下咁樣。咁我都係嗰句，我聽得幾多得幾多。譬如講之前講箴言啊，咁分到好多個段落㗎嘛，教點樣箴言裏面點樣講交友啊，點樣講談話啊，講點樣不做惡人啊，要做義人啊，佢要分個段落嚟講喎，聽得幾多咪得幾多。所以通常我聽唔晒，因為都1個鐘頭嘅，可能我聽咗都係10分鐘都冇，咁我就已經瞓着咗㗎啦。其實我唔係好完全好聽晒。但係
係都聽咗10分鐘啦。係借少少咯，係啦。咁譬如我話有陣時點解我放工夜晚譬如7點零8點最冇人嘅時候咧，我會睇翻下啲功課啊，睇翻下啲，因為嗰啲時間我真係冇用嘛，我點解唔善用我嗰啲時間啊？我係嘛？係咯，善用我時間啊嘛。咁你就有2日就一日好攰啦，一日真係話唔睇唔睇。嗰日係第一日。第一日係啦，我話唔得咪唔睇咯，係試下。係啊，咁你話同我安排下呢個俾一個任務我做下，咪試下咯嚇。係啊，咁其餘嗰12日咧，你有冇記起定係有記起，不過真係做唔到，或者係都係唔準喐啊，係啊，咁啊同埋因為我朝頭早咧，其實我8點鐘先起，即係我可以8點鐘先至7點9、8點鐘先起身嗰啲人嚟嘅。咁我就算我12點到8點，如果真係瞓得到，我都有8個鐘啦。咁我覺得我都夠睡眠嘅喎，即係我就好少失眠嘅。除非有啲嘢咧，我即係譬如工作上有啲或者有啲乜嘢激氣嘢啊，令我囉囉攣啊嗰啲咁樣，我先諗翻起。如果唔係，我通常我就瞓得幾，即係我唔會我冇乜失眠呢樣嘢嘅。不過，但係上次我記得咧，我哋定呢個目標嘅時候咧，即係除咗話你有試過因為工作影響睡眠啦，但係咧最主要咧係因為你好多時每一日被工作充滿咗你，即係每一日你嘅時間安排，無論你真係翻工時間啦，定係放咗工翻到屋企咧，都有好多關於工作嘅嘢喺圍繞住你。所以咧，我哋嗰次就定希望你可能臨瞓前有半個鐘咧，可以俾自己即係俾工作拎開啲，係啊，俾翻自己一啲時間嘅。咁如果你而家過咗2個禮拜再睇翻啦，你覺得呢個目標對你嚟講，你仲想唔想都實行定係即係想再試？定其實我又覺得好似而家冇咁大影響啦，我個工作可以唔需要做呢個目標，你自己覺得？我覺得咧，即係一係你再趁下啲時間，就唔係11點半咯，即係可能係12點啊嗰啲咯，再褪多少少。再褪晏啲。係褪晏啲啦，因為 OK，當我其實而家好有啲，譬如琴日咧有個咧，哇唔知點解成10點幾11點有個冇來電嘅顯示，但係打我嘅公司電，即係打我公司專號嘅，我公司專號我唔聽。係因為其實我可以唔聽嘅呢啲，係因為第一你冇來電顯示，我都唔知你係乜嘢。其實嗰啲公司專號唔一定係，可能啲人即係網上揾到啊，可能佢唔係公事㗎，好多咩保險啊、銀行啊嗰啲。你夜晚11點幾，我覺得我自己有權利唔聽，我點解要聽呢？係咪先？而家咁多嗰啲咁嘅詐騙案係咪先？11點我有試過有個一早又係8點幾又8點。中意打用 WeChat call 打俾我，其實我都諗到係邊個㗎，我真係冇聽電話冇覆佢。同埋有人哋翻緊學嗰陣時候，唔知上緊個 Zoom class 嗰陣時候咧，夜晚9點幾又嚟 WeChat 我，跟住我話唔好意思，我而家做緊啲嘢，我哋聽日先至覆啦，我聽日先至回覆你。但係聽日佢冇揾我，冇回覆。係啦。咁你有啲咩緊要嘢，你又要咁你主動揾我啦，可能你已經 soft 搞掂咗咧，係咪先？同埋佢係一個都係啦，佢都係講嗰啲嘢都係佢，我知係想講啲類似啲乜嘢嘅，咁我改變唔到你嘅諗法就算啦，你唔使同我講你自己嘅諗法啦，就類似咯，係啊。咦，好好喎，你都有個界線喎。而家開始啊，係啊，開始要俾嗰個界線，自己俾個人都知道我有個界線㗎嚇，唔係除非你有時差，即係除非有啲之前有啲客咧，佢喺外國喺英國啊，喺加拿大嗰啲真係有 time difference。如果我真係要同你對話咧，真係可能呢啲時間先夜晚先對話到嘅，咁啊冇得講嘅。如果你大家都喺香港嗰啲，點解你唔可以？你都知嗰啲 off 咗個 office hour 嗰啲啦，係咪先？咪就係同埋即係其實有啲嘢係咪真係咁急要覆咧？係咪先？我其實以前有一個諗法咧，就係話咧，呢個世界冇話冇咗邊個唔得嘅嚇，冇話冇咗邊個唔得。你揾唔到我咧，你總可以揾到其他人幫到你。但係呢樣嘢嘅時候咧，我唔記得呢樣嘢，成日我都唔記得呢樣嘢，所以好上心嘅。咁你重提翻呢一個諗法，又好似幫到你喎。係啊，有陣諗下，我係啊，唔一定真係唔係
你總有其他人幫到你㗎嘛？你一啲死人冧樓個門鎖開唔到，你幫我咩事？你自己用壞啫喎，係咪先？我夜晚9點幾，我幫你啲乜嘢啊？你喺香港咁耐，你又唔係乜咁啊？你就算係一個外國人，你而家啲我資訊咁發達嘅，最多我俾一個 locksmith 嘅電話你自己打去㗎啫喎，係咪先？即係你唔好 expect 我同你過嚟搞呢啲嘢喎，係啊，可能我做唔到呢啲 service 啊，呢啲係啊。好好啊！呢個界線，你自己做完覺得點啊？好，梗係好啦，即係我覺得我幫到你嘅，但係你係累咗我喎，你係攞咗我嘅私人時間，我係即係如果你係一個人生路不熟，啱啱嚟香港 land 嘅，一個阿婆老人家真係唔識用手機嗰啲，我真係幫下你，或我可能我會做，但係你呢啲哇〜仲後生過我，你唔識用手機咩？你唔識得上網揾下啲乜嘢嘢咩？同埋你唔係啱啱 landing，唔係初嚟到乜嘢都唔識嘛？你已經住咗香港一段日子，你呢啲發生呢啲嘢，你自己就諗下點樣去解決，你唔應該係麻煩。因為而家都多咗好多呢啲叫做新手黨，即係咧，我隨便我揾一個，我問你，你直接答我咪得咯，我唔使自己去 research，唔使去揾資料，唔使逐個電話打。我揾你又最方便，即係會有好多呢啲人。如果你話咧，我就咁好方便咧，我識嘅，我就咁 pass 個電話俾你，你自己揾就得。但係有啲係我 expect 你可唔可以幫我揾啊？點樣揾啊？我唔識用乜嘢乜嘢。呢啲你唔，我覺得有陣時候咧唔使答佢就得嘅，佢就會知你自己明㗎嘛。唔使答你就知啦，我唔使話I can't help you 唔使講呢啲嘢啊，你自己都明我。有啲點解我都有陣時已讀不回嘅有啲人因為。我講落去都係 reject 你嘅啫，係咪先？或者有陣時係我好需要澄清我嘅界線，呢個唔係我嘅工作責任，我就會寫到明啦，係啦。呢個都係好好啊！要學除咗一個界線之外咧，係好有彈性，我覺得。但係要學依家真係成日有陣時有啲嘢咧，要 flexible 同埋要學即係有陣時知道咧，即係呢啲唔應該堆喺我度嘅喎，點解唔應該堆晒喺我度嘅？你自己就將嗰啲責任擺晒我度，咁我咪好個膊頭好重。我有時都會咁樣諗嘅，唔知係即係要有啲疏導下自己。就係我覺得呢個就係一個好嘅界線咯，即係你啲嘢又唔會定得好死嘅，我覺得。即係我就咁聽你講咧，可能會都好睇嗰個人嗰個需要係點樣，你再去調整我可以點樣幫佢，定係其實呢個責任係佢嘅咧？咁我覺得呢個好好。係啊，我覺得係因為我哋讀一個嗰個叫憤怒處理，其實每個人都有一啲界線嘅嚇。嗰界線咧，其實可以應用喺好多個層面嘅。咁所以我覺得咁俾自己俾佢有一個邊界感嚟啦，或者有一個界線咧，其實係即係俾我一個好大嘅一個提醒。我覺得係啊，即係如果我唔講俾你聽，可能咧係咪成日好多人 take it for granted 嘅有啲嘢，即係嗰啲係啦係啦，你幫佢就覺得理所當然，你一唔幫佢，佢就覺得你唔啱。其實好多人都係有呢樣嘢，所以係咯，俾佢知道唔係我所有嘢我都可以幫你。其實無論喺工作上、人際關係上，都係大家都即係其實自己都要反思，有時人哋唔一定要幫我嘅有啲嘢，係啊，我都要即係自己係啊，即係可能個界線咁啦。可能讀另外一科憤怒處理咧，俾我好知道嗰班女人有時呢啲嘢都帶俾我個亮光。係啊，係一個好似突然叮一聲咁樣咧，嗰個界線咧，除咗係我夠啦，俾人哋知道我可以做到幾多，其另外一樣嘢就係都幫到自己咧，去即係我都要顧慮我自己咯。即係我好似我哋一開頭咁講，你成日都會諗俾人哋先。其實呢一個就係一個好好嘅提醒，去點樣可以諗我自己多啲，就係我 set 一個明確啲嘅界線，俾翻啲空間自己。係啊，我覺得呢個係即係好重要喎呢樣嘢。係啊，有咗啲即係自己可以咧諗呢一樣嘢咧，即係提醒自己嘅成日都。我有陣時點解我有陣時自己做得咁辛苦咧，或者覺得好似嗰個好多焦慮咧。咁除咗同我諗翻起可能原生家庭啦，咁我個 pattern 啦，個依附關係嘅 pattern 之外咧，其實就係我因為有啲嘢我真係太得自己孭得太上身啦。你即係同一我嘅道理知道，但係行出嚟做唔做到咧就另一回事。即係譬如好似你見到有啲同
同一件事發生喺另外一個同事，佢覺得冇嘢咁，由得佢啦，佢自己會搞掂啦。但係你點解你自己要咁上心咧？咁上心咧，自己點解咧嚇？講就容易咯，做咧就真係你即係自己真係要諗下啦。呢個真係唔係我想嘅，要同自己講，呢個真係唔係我想嘅，要咁，要自己成日提自己嚇。係啊，我哋幫唔到所有人㗎。你我唔係自己唔幫，總之去揾唔到你，佢總會有辦法揾到其他人。你唔好睇得自己咁重要。係啊，其實呢樣真係好嘅提醒，同埋我覺得即係嗰個界線係講緊你唔同方面，其實都要 set 一啲嘅界線，無論係工作啊、人際關係啦，可能係父母啦，或者係即係學業都有㗎，即係可能你定幾多時間俾自己，你定人哋你同人做 project，你有啲界線都可能要定喎，即係我覺得係要透過不斷練習去諗咯，即係每次又進步多啲，每次諗多啲啊嗰個責任係咪真係我嘅咧？定係嗰個應該交翻俾人哋佢成長嘅功課？係啊，即係呢個我覺得就都要時間咯，但係慢慢練習越嚟越多咧，我覺得會越係啊，但有時又會又唔記得咗嘅，係又要再有一段時間又要再諗翻起嘅咁樣，係啊，所以呢兩個禮拜啊，我覺得好多喎，我覺得嚇，即係我嗰個焦慮咧，我冇再咁擔憂，擔憂乜嘢工作啊？即係我喺度諗，自己都係盡咗力，我唔係冇做嘢喎，自己努力咗，咁其他就交俾神咯，我好覺得係咁樣，同埋覺得即係盡咗力啦，咁係咪盡咗力？咁同埋都係最開頭我講，我工作上面可能我而家係低潮，但係唔代表我其他人生係失敗。我其他嘢可能我有啲嘢上升緊啊，有啲嘢係自己尋求緊啊，知道乜嘢係我最大嘅方向。可能我以前做輔導啊，嗰啲我覺得都係讀下嘅啫咁樣，但係我揾到一個趣味揾一個趣味可以咁講，係。因為我都睇到其實本身人生可能就係由好多唔同 part 去組成啦，即係可能你工作佔一塊餅仔，咁可能嗰度就算真係可能有少少失意或者低潮，但係其實你其他可能8成9成都係圓滿或者比較好，即係唔會淨係因為你一個而影響咗佢，即係唔會因為一個工作上嘅失意影響咗成個人生都係唔好嘅，成個人生都係失敗。我覺得你嗰個理性思考有進步啊！係啊，因為以前咧可能工作係50㗎啦，即係個餅係大一半嚟㗎啦嚇。我冇分俾家庭啊，分俾自己啊，學業啊，嗰啲係好少啊，即係成個圍繞住都係自己都係工作㗎，圍繞住都係工作，人際關係裡面都係同事嘅人際關係啊，同客嘅關係咧，可能唔係擺得好重喎，反而。但係咧，而家可能真係要分翻1/3、1/3啦咁樣，或者25%咁樣嘅，係啊。即係啲比例係啊，要縮細啲，係啦，唔係係啦，縮細啲，同埋即係可能我成日同自己講，我2028年嘅3月度咧，我就要退休；2028年嘅3月到6月咧，我就要畢業。我俾我自己一個目標，係啦，我希望 achieve 到呢樣嘢。我退休係我退下唔做地產工作，唔係代表我唔做第二啲嘢嘅啫嚇。可能第日我唔做第二樣嘢嘅，係啦，所以我都俾自己一個目標。但係當然呢個目標亦都有啲副作用嘅。個副作用就係你自己咧，就想喺呢年紀之後咧，盡量咧儲到幾多錢就得幾多錢，係啊。係啊，退休之後嗰啲錢真係好似倒水咁。係啊，就算我退休，我唔係唔做嘢，可能我做一啲輕鬆啲嘅嘢嘅，我諗住，但我覺得我都夠啦，我做到呢都夠啦，我真係覺得夠啦。咁你都有好好嘅規劃，即係你自己嘅人生目標啊，或者你短期即係中期啦，即係可能幾年咯，係啊，即係呢個我真係好清楚。以前我冇㗎，以前可能我每年嘅 target 我哋想做幾多錢數，我冇話好諗啲乜嘢嘅。而家就會諗一個 plan，我真係想結束啦。嗰個工作我真係我覺得夠啦，我唔係厭倦。其實呢份工我唔係話好唔中意做呢份工，只不過我覺得我真係夠無論
論我體力上啊各樣咧，我覺得都想轉下。咁你可唔可以講下俾我聽，你而家嗰個人生佔你嗰個比例咧？你頭先話可能工作以前係50%，而家你調整咗之後咧，嗰啲比例係點樣？可能我分翻譬如咁，我又冇㗎嗱，總之我分幾 part 啦，工作啦、學業啦、自己啦，自己即係包括埋家庭啦、信仰啦，係呢幾樣嘅啫嚇。咁可能信仰真係佔好少嘅，都要成十嘅啦，好少我嚇我即係對唔住神啊！真係我自己都有虧欠，好多虧欠。咁其他嗰啲嘅差唔多1/3、1/3咁咯，即係或者睇下先，30、25、25、10咯，30、25係神可能10啊，20希望有15啊咁樣咯，就係咁咯嚇。咁即係而家工作30都有多啲嘅，係啦，工作都係30啊30幾咁啊。譬如學業咧有30啦咁樣，或者工作同學業都好平均，但係都係工作多少少。咁啊自己咧就少啲嘅，但係自己其實冇乜嘢好都係自己啦。咁自己冇乜嘢咁啊阿仔咯咁樣，阿仔都好大個咁阿仔就嚟應該會搬出去住，咁啊自己啦，自己同阿仔都好識照，阿仔都係一個暖男嚟嘅，都係好識照顧我。阿仔都好大個㗎啦，佢都識照顧我啊，成日都佢好諗到我諗乜嘢嘢，我未講，佢就諗到我乜嘢嘢嘅。佢都好識同我相處嘅，我都好感謝主。係啊，雖然我都係一個離婚嘅人士，但係咧我嗰個仔真係俾我仔啊，我爸爸嚇，我一個大嘅細佬啦，佢哋其實都喺唔同方面都好支持我，即係都佢哋好諗到我爸爸同我仔咧都好諗到我諗啲乜嘢嘢嘅嚇。我仔有時候冇講到啲乜嘢嘢咧，佢已經知道，已經知我想點嘅。係啊，佢一個即係啊，俾我一個係啊，好窩心啊！係啊，都係一個 support 嚟嘅，佢都係啊咁咯，就係咁所以你話我自己有啲乜嘢可能我即係要嗰個思維啦，唔好俾自己成日咁困住啊，唔好成日俾咁多焦慮啊，自己人哋可能係冇嘅，係我自己唔識諗，要諗多咗啫。我太轉個角尖去諗嘅，我應該放輕啲，尤其嗰啲焦慮通常都係工作帶俾我嘅焦慮，人際工作上面一啲人際關係帶俾我嘅焦慮。比重比較多啲係工作上。係，而家都係仍然佔多少少嘅，同學業都開始拉近啲啦。咁大學始終因為我真係我點解有人工嘛？咁我都係要交功課嘛，呢啲就真係俾啲錢㗎嘛，係嘛？我都係要咯，係咪先？咁係啦，就咁。咁你而家暫時呢個比例你係 OK 嘅，定係你都有啲想轉變嘅？而家我覺得都 OK 嘅。你覺得 OK？都 OK 嘅，係啦，都 OK。所以你話遲啲要點樣再減啊？未諗到喎，不如喺呢個狀態，不如處一段時間睇下點樣先。都好㗎，冇問題㗎，即係最緊要你自己覺得 OK。如果呢個比例上令你唔會話太辛苦或者太大壓力，我覺得係可以保持嘅。最緊要係唔會話影響到你自己好緊要。而家冇係啊，而家冇OK 啊，係咪先？咁但係至於頭先我哋定嗰啲界線咧，因為你其實透過好多唔同界線去等自己舒服啲㗎嘛。咁頭先我哋講翻上2個禮拜嗰個目標啦，咁你話嚟緊嗰2個禮拜嘅目標就係12點係咪？係啊，趁翻。但係你幾點瞓啊？你本身話12點瞓，所以你11點半嘛定咗之前。咁而家可能我都係12點我最多係12點係聽住網上嗰個聖經講座啲信息嘅啫，就唔睇其他嘢。我盡量咯。其實我覺得睇其他嘢冇問題嘅。其實我哋本身定嗰個界線目標主要係工作。係啊，如果你睇其他嘢，工作係啊。OK。咁就好似易啲係嘛？係啊，有時唔覆咯。不過呢2個禮拜係少嘅，但係可能有時候我8點幾我都未 ready 出門口，你就已經又 WhatsApp 我 WeChat 我，你阻住我出門口啊，都要梳洗啊嗰啲嘢㗎嘛，係咪先？阻住我係咪？我所以擺埋一邊先，我知道邊個我得啦，我一陣先覆你嚇。
我有好大進步喎咁樣。係啊，而家我真係唔會，真係唔會即時聽啊嚇！我又未開始翻工啊。如果你講 working hours，我翻最遲9點半或者10點半㗎。我唔係呢段時間，我唔聽你，咪唔聽你咯。你有啲有啲人網上嗰啲查詢我咪唔睇住咯。或者有時我睇咗，我撳咗你先，我當我回應咗你，但係我係冇繼續有回應，係啦，就俾公司睇到我係有回應你咗，我 send 咗個WhatsApp 撳咗先，最多係呢樣嘢。係啊，呢個你我唔係 tricky 咯，嚇我係唔覆你住啊，係啊唔覆你住咯，我點知你係邊個啊？哇！呢個進步，覺得好開心啊！因為之前上一次你係話我忍唔到唔睇，忍唔到唔覆，好似好衰咁啦。係啊係啊。係我有啲感動喎。係啊，即係我覺得係一個好大嘅進步，即係兩個人。即係有界線啊！做人真係要有界線啊，唔可以會俾人嗰啲叫做乜嘢？喂，你 WhatsApp 我就隨時 WhatsApp 我就要即時覆你啊，係咪先？我都有我嘅界線啊，俾你知我有個boundary 係啦嚇，係咪？哇！下次如果有啲乜嘢嘢係話隨傳隨到話隨即講 no。同埋因為一習慣咗咧，啲人就好興係你之前都會幫我，你即刻應我嘅喎，點解你而家隔咁耐先仲要唔理我，已讀不回？即係好多人咧，真係會好容易就理所當然咗。take it for granted 啊！我覺得你呢個真係好好啊，即係好欣賞你。多謝，係啊，我都即係要照你都要欣賞自己堅持呢樣嘢，我覺得，所以我覺得界線感啊，係呢個真係俾我突然間一個好似一個亮光，我要都要 set 一啲界線俾自己俾人哋。係啊，所以我係啊，呢個可能我一個其實做喺其他嘢上都係需要。咁但係呢啲我覺得要透過慢慢去建立嘅，即係你好難一下 set 得好勁㗎，係啦，或者你要透過不斷摸索去睇下對方或者嗰件事同你係啦，咁樣去定個邊界個界線，同埋個界線有時會可以調整。係啊，我覺得呢個就係一個好好嘅過程。係啊，即係如果我父母真係一早一晚打俾我咧，一定係有緊要事，嗰啲我就一定會打，一定會，我唔會唔聽一家人嘅嘢，一定會啦，係咪先？即係嗰啲我就唔會話哇咁我唔會，咁啊梗係唔會啦，家人係咪先？係啊，譬如有時有啲朋友揾我啊咁樣我唔知你有啲咩緊要事，但我都係想等我自己真係，我覺得係可以回覆你，可以聽你電話嘅時我先聽。而家好多人都係即係都唔會話即刻打俾你嘅，都係會我哋可唔可以通過電話啊咁樣？如果自己真係未 ready 或者有啲嘢做緊，我咪等一等咯。even 你係同我即係除咗非我父母咯除非我父母咯，咁我要揾我梗係有啲好緊要嘅嘢。咁希望你嚟緊呢2個禮拜繼續保持呢樣嘢啦，好啊，同埋嗰個目標我哋就改做12點，即係等你自己即係慢慢嚟啦。我覺得唔使一下子咁急嘅。你12點其實主要就係唔睇公事啫，其他你係可以。係啊，我睇啫，唔代表我要覆。係啦，我睇唔代表我要覆。係啦。好啊，咁我哋呢2個禮拜都試下啦。好啊。你仲有冇咩都想分享或者好想講俾我聽？都冇咩特別啦，好多謝你俾一啲嘅帶出我一啲嘅感覺，係啦，都睇到我嘅轉變啦，係啊。我都欣賞你自己都發現到好多你有唔同啦，你做咗嘅嘢啦，咁我相信你會越嚟越好，越嚟越冇咁困擾。要堅持咯，要記得咯，唔係有時又會唔記得咯，要記得咯。好啊，咁我哋今次就到呢度啦。好啊，thank you。